瘦肉腸粉，咁啊再嚟咧隔離就係一個湯，個湯咧食完獎品先啊！ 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龍津東路。咁咧今日咧又係我一個人出嚟拍片嘅好日子啦。咁啊，既然一個人出得嚟拍片，梗係又係幫觀眾揾舊屋噶啦。哇，今日就多啦，超級多。咁咧應該係4-5位觀眾都有噶嚇。不過咧有幾個咧其實住得好近嘅啫。我哋先去第一個地方先。第一個地方咧叫做龍津東路五貴巷啊。 嗱，經過上一集啊嗰種經驗之後咧，今日我就早咗出嚟啦。依家咧4點半都未夠啊，咁啊行快啲啊！加之咧上一集咧用嘅時間真係太長，跨度太長啦。五貴南啊，應該就喺呢度轉入去嘅啫。嗱，龍津東路上邊咧美食就特別多嘅。第一個梗係之前同大家去過網紅店嗰間食粥啊嚇，砂鍋粥啊，砂鍋粥隔離仲有煲仔飯啦，咁啊行前啲有榮華樓喎，咁啊仲有啱啱經過嘅向群飯店啦，應該係總店嚟嘅，咁啊仲有五站記都有，不過呢個應該唔係總店嚟嘅嚇，呢個唔係總店嚟嘅，咁啊廢話少講啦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應該差唔多到㗎啦，就喺前邊嗰度往左轉嘅啫。觀眾描述過五貴南8至10號。應該喺呢個位置啊，好多人行出行入呢個位置咯。咁如果沿住呢條路一路往前行咧，就已經翻去惠福西路噶啦。我上次咪嚟過呢度咯，呢度咪行過去光復北路嗰度咯嚇。原來唔係，搞錯，仲要行多一格噶，再往前行少少先係。咧嗱呢度啊，已經係拆到咁樣噶啦。應該喺呢個位置行入去嘅。我哋行前啲先，跟住呢個阿姨，哇封晒路啊！再往前行啲咧，就已經係人民路嚟嘅啦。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。嗱，完全正確啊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五貴南呢度咧，屬於叫做人民中社區啊。咁啊，今次應該算好快啦。呢度咧已經係4號嚟嘅啦。4號行前少少，呢度6號，我估應該係隔離呢一棟樓嚇，因為呢度已經6號啦嘛。嗱，有街坊行緊出嚟嗰度啊，過去睇下係咪先。咁至於我哋嘅左手邊咧，就係僑光啊，僑光校啊，啲同學仔喺度打籃球喎。我都好耐未試過咁近睇啲同學仔打籃球嘅。再睇翻呢間屋啊嚇，8到10號，五貴南8至10。哦，嗱就係呢度啊，呢度上去嘅，佢仲有英文字喎。咁啊，暫時睇見咧呢間屋啊，得呢個口入嘅啫，睇上去起碼都70年代嘅屋啊，我估咁啊應該係冇加裝電梯嘅，一棟樓幾個門牌嗰種咯。咁啊樓下咧呢個小朋友咧就喺度玩緊飛機啦嚇。再換一個角度睇清楚啊，應該係8層樓高嘅。嗱呢個阿姨咧又啱啱賣完餸翻屋企啦。喺呢度住咧，一定係好安靜啦。隔離咧就已經係咁熱鬧嘅學校啊！哎呦〜好嗱，咁啊話咁快啲啊，應該滿足到第一位觀眾嘅要求啦嚇。接落嚟咧，我哋會翻去龍津西路嗰邊啊。咁咧呢位觀眾啊，就係剛好早幾日，應該係琴日啊，琴日朝頭早留言嘅。咁啊嗰陣咧，我就同個老婆啱啱行緊龍津路市場，咁我哋想去嘅真係嘅。但係咧考慮到我哋買咗咁鬼多餸，大家都有睇喺上一集啊嚇。
咁多餸你冇辦法噶嘛，咁只能就係，不如留翻第日再過嚟啦咁樣，所以咧就換成今日過去啦。咁而家時間尚早啊，應該同上一集一樣嘅，我都係會到影片嘅後段先至去揾嘢食嘅，應該係會翻去上次去永慶坊直播嗰陣啊，咪後段去明記嘅食腸粉，又或者咧嗱，我唔知有冇啊嚇，如果有蒸飯啊、飲湯啊都唔錯，大家都聽見我把聲啦，係咪好翻好多咧？我左手邊就係之前同大家飲過茶嘅榮華樓啦。咁有觀眾講過啊，曾經呢度有個賣粽阿姨啊。咁我真係未買過啊。但係咧，而家見到巷口有個阿姨喺度擺檔喎。個阿姨行開咗啊，我哋過去睄下先啦。就係呢一檔嘅。咁我就係冇辦法證實係咪當年賣粽嗰個阿姨啦嚇。會唔會又變咗梗鋪咧？新興傳統鹹肉粽啊，6蚊隻啊！阿姨喺呢度傾緊偈。好，啱先埋去8個啦。嗰個賣粽嗰個阿姨咧係講好純正嘅粵語嘅，佢仲話梗係自己包啦。不過我冇同個老婆嚟，我一定係唔會買粽翻嚟嘅。咩寫嚟咩？下次同老婆行過先至再。我哋又翻嚟龍津路市場門口啊！哇，超級大塞車啊！我都好耐未見過咁嘅情景啦嚇。塞車係有塞，但係塞成咁咧，好少見嘅。好似你睇對面係嘛？早幾日先同老婆入過去。如果咧而家再入鴻福市場咧，我諗入唔到嘅咯嚇。幾交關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又翻嚟龍津西路，哇！啱先嗰度超級大塞車。咁咧觀眾要揾嘅地方啊，叫三連直街啊，大概個位置咧就喺寶源路附近嘅。咁咧仲有15分鐘先到啊！喺呢度繼續一直往前行。好啦，翻到嚟睇龍舟呢個位咧，咁意味住我哋差唔多到觀眾要揾嘅地方啦。再往前行大概3-4分鐘就會到啦。嗱，喺呢個鏡頭正前方呢個位入去咧，就會去到荔枝灣涌啊。聽粵劇呢個位入去都唔錯嘅。咁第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今晚我哋要食飯嘅地方，我計劃要食飯嘅地方明記啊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嗰晚直播墟冚嘅情景咧嚇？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啊，重溫嗰條片，盡量拉到後邊啦。前邊咧都係我企喺度等人嘅啫嚇，後邊好精彩，喺呢條街上邊咧，全部都係人，好似行花街咁啊！應該可以算得上係我今年咧其中一個最激動人心嘅情景啦，嘅場景啦。當時咧就同老婆喺度食咗啲嘢，腸粉啊，腸粉係佢哋最出名嘅喎。西關明記腸粉啊！等陣先嚇，食嘢嗰啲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先，差唔多就到㗎啦。
咁觀眾要揾嘅地方咧係41號啊。咁啊41號咧，觀眾亦都想知道啊嚇，喂，究竟有冇加裝電梯喎？咁唔知會唔會前邊呢一棟啊？前邊呢一棟係有加裝電梯？唔係喎，我右邊咧已經係42號咯喎。等我揾下先嚇，41號會唔會按道理就應該喺左邊嘅？睇下係咪呢度先？哇！今日真係容易揾啊嚇！嗱，社區中心隔離咧31號，咁按道理咧應該繼續往前行啦嚇，繼續往前行嗰啲號碼咧就會越嚟越大。喂，極有可能咧就係面前呢一棟加裝咗電梯嘅喎，係嘛？嗱，左邊仲未睇到門牌，咁至於右邊係好奇怪嘅，係58號。好，我哋就姑且相信係呢間先。我睇到啦，一嚟到呢度睇到啦，3連直街41號101啊。咁咧，佢哋係同一棟樓嘅，好明顯呢度已經係有加裝電梯啦。咁佢應該係貨成棟屋用嘅。至於係咪都係41號，另當別論啦嚇。最起碼咧，呢棟樓上邊就已經係41號，咁係有電梯，咁啊老人家出入咪方便好多咯。冇錯，再行緊啲睇下。嗱，呢度有個門牌，3連直街41號啊。轉過嚟睇下先啦，佢呢種應該係要拍卡嘅，要拍卡呢種好啊！你跌咗卡咧，你只能上到自己嗰個樓層啊。比如，就算我而家想上咧，你唔拍卡都冇用啊！我冇必要撳人哋啲嘢啦嚇。咁啊，再行過嚟，反而呢棵樹啊吸引到我，哇！嗰啲榕樹雖然睇上去佢唔算話好粗好壯啊嚇，我隔離呢棟又加裝咗電梯喎，真係交關喎！佢呢棟樓咧係好闊嘅。好多個樓梯上去嘅，呢度係43號。咦，咁巧又俾我哋見到呢一個啦嚇，成日去睇人加裝電梯。咁加裝電梯之前咧，佢係要公示嘅。咁咧寫住展示時間啦嚇，3連直街43號即係我哋而家後邊呢個啦。咁啊41號嚇，咁啊當然啦，呢個係講緊31號嘅，佢唔關41號事嘅。咁啊總共會有9層樓，一路上各個住戶簽齊名。各種每一個樓層都有寫得清清楚楚。咁啊，再換個角度睇下41號啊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啱先我所講嗰棵榕樹啦。呢度就係41號。咁當然啦，觀眾冇講佢住喺幾層樓嘅。呢一種電梯咧，正如我之前所講啊，佢係新款嗰種咧透明玻璃嘅，呢種係最新款嘅。咁啊，啲老人家出入入咪方便好多咯。嗱，再換個角度睇下呢條街啊，唯獨咧啱先我哋揾啊41號同埋43號咧係有加裝電梯嘅咋，係嘛？其他呢啲好似呢啲屋咧，佢唔會太高層咧，佢就唔會加裝噶啦。好啦，相信觀眾應該滿足呢個答案噶啦嚇。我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既然咁早，天色又未暗，我冇理由而家就去食嘢咧，因為咧仲有幾位觀眾有要求嘅，咁啊又完成一位觀眾嘅要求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會翻去永慶坊啊，因為有觀眾咧就想話睇下永慶一巷裏邊，因為永慶一巷咧其實呢而家已經變成永慶坊旅遊區嘅一部分嚟㗎啦。我哋過咗去再講。好，咁我哋入咗嚟永慶坊啊，觀眾要求揾嘅地方咧叫做永慶一巷12號。咁咧我就查過下地圖，應該就喺呢度往左轉嘅啫。咁啊，至於永慶坊我唔同大家慢慢論啦，大家入去搜索引擎慢慢睇下，應該都揾到嘅。咁我暫時估啊，我未去到啊，應該就喺西關培正小學嘅隔離嘅啫嚇。呢度咧已經係永慶一巷4號啦。咁隔離咧就係活字印刷4號之一啊！呢個咧就係我祖師爺啊，阿畢生啊，係啊！我再行前少少，應該就係啦。我已經會見到6號，我大概可能係非常之接近李小龍舊居嘅地方啦嚇。8號冇錯啦，再行前啲就已經係10號啦。嗱，就係呢度啦，永慶一巷12號。咁佢咧已經係變成呢個永慶坊啊物業服務中心所在地嚟㗎啦。因為永慶坊咧而家變成一個旅遊區嚟嘅。
佢係由交流服務中心嚟管理，即係收下租啊、管理啊、發下啲文書啊咁樣樣咯。睇上去咧，樓底極高嘅2層樓啊，樓層就唔算好多，但係樓底極高咯。咁啊外牆咧應該係重新翻新過嘅，我估。咁啊至於咧一步之遙喺左邊咧就已經係李小龍舊居啦嚇，龍的傳人李小龍啊。咁啊如果再翻個牆過對面咧就仲勁，仲係啱先我哋經過嘅西關培正小學。咁你話同以前比，依家就肯定係完全唔同啦，頂多係個結構係一樣嘅啫嚇。但係咧呢種渠管咧，我極有相信咧係由以前用到依家，話唔定以前觀眾住緊喺度嗰陣咧都係用到渠管。佢同我哋喺其他地方見到嘅渠管唔同啊，佢呢啲係有金屬喺裏邊嘅，就冇咁容易爆咯嚇。咁啊，至於12號對面咧係一個food court 啦，類似永慶食集啊，即係你喺度買咗啲嘢坐低慢慢食嗰種咯。我哋就喺度行翻出去永慶坊啦，因為同一位觀眾咧，亦都有要求過㗎。鳳慶大街19號，我哋慢慢行翻出去，唔知大家仲睇唔睇到咧？正前方啊，嗰個 KFC 咧，佢係綠色嘅，係好唔同嘅。永慶一巷呢度咧，同永慶坊其他嗰啲舊屋一樣㗎，好多咧都係活化過，咁有啲咧仲保留住舊有嘅味道添啦。譬如呢啲門咁啊，我相信佢咧應該唔係重新翻新過，甚至乎呢啲渠管亦是如此。我真係好難得咧，呢個鐘數可以入得到嚟永慶坊啊！因為咧，通常呢度係一個遊客區咧，都會好多人嘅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啊，係咪？好咁啊，搞掂第一個地方。呢位觀眾另外要求拍攝咧，鳳慶大街19號一步之遙過對面馬路就係啦。我見到右邊39，左邊51號，繼續往前行就應該到㗎啦。嗱，相比起永慶坊嘅旅遊區咧，呢度咧就更有生活氣息啦嚇。睇下先，鳳慶大街31號應該就繼續係往前行嘅，有啲賣下菜啊、剩啊咁嗰啲小販啦。咁地下咧就係呢種重新翻新過嘅青磚路啦，而且咧睇上去啲樓房啊都係唔係好整齊規劃嗰種咧，80年代嗰啲8層樓啊，都係呢啲西關又唔算小洋房嘅西關舊屋嘅風格咯。鳳慶大街32號，嗱冇錯啦，一步之遙就揾到啦。咁19號係我暫時睇見係3層樓嘅建築物，上邊個天棚應該係加裝嘅，個門口就好細，隔離咧就有個食雜店啦嚇。咁啊應該呢度幾個門口都係上去19號嘅，再聽上啲俾大家睇下嚇。總共冇錯，都係3層樓高。嗱，再換一個角度睇清楚，原來咧呢個食雜店係17號嘅，咁19號就係呢個門口嘅啫，就係咁樣細細一個門嘅啫。隔離可能都已經唔係啦，但係佢哋都係同一棟樓咯。至於上邊應該係有人住，因為見到有冷氣啊嘛。呢位觀眾應該係好滿足啦嚇。接落嚟就去到最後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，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鳳慶中藥咧，就喺呢條路仔行過去啦嚇。今日咧應該算比較順利。觀眾要揾嘅係12號之2啊，我哋繼續喺呢條路行下先嚇。12號嗱，左邊咧已經係1號啦，話可以一鏡到底喎。嗱，反而係右邊咧就係17號，真係奇怪啊！不過唔緊要，我哋行下再講。睇嚟今日呢個安排係幾好嘅嚇。其實仲有幾個觀眾嘅要求我未滿足到嘅，不過嗰啲咧要真真正正翻到去18鋪嗰邊，喺呢度行過去確實係有一段距離嘅。嗰啲就擺住先啦嚇。可能下星期下星期就去㗎啦。好嗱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啦嚇。右邊咧就已經係4號啦，繼續行就到㗎啦。
咁啊呢度咧同啱先我哋去隔離街嗰度咧係差唔多風格嘅啫，都係應該係同一片社區嚟嘅。話兩位街坊唔知以前有冇相遇過咧嚇？繼續往前行，7號啦，應該我估喺右邊係8號。咁啊呢棟樓咧，應該我估係10號啊！我啱過咗8號，咁我估12號應該係後邊呢一棟，後邊呢一棟嚇。我哋過去睇睇再講啊嚇。冇錯，12號觀眾有講過話係 G1 房嘅，我睇下有冇 G1 先啊嚇。嗱就喺呢度啦，而且咧佢呢度咧就變咗個倉庫嘅。咁然之後咧就掛滿呢個G1知民居，咧變咗歷史建築物啊！咁點解會租俾冇租俾人用啊？租俾呢啲掛滿衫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係冇辦法改造到㗎。乜揼筆釘都要申請咧，你好麻煩。你睇嗰道門係咪？分分鐘連道門都唔拆得㗎。咁如果你叫我哋呢啲咁嘅租，你真係唔好制啦，係嘛？嗱，再換一個角度睇下嚇，G1上邊咧。係有嗰啲窗啊，非常之有特色嘅。佢嗰種幾何形嗰種一級級咧，好特別嘅喎，足足有3層樓高。咁我估佢嘅外牆應該係重新翻新過嘅，就唔係話以前就係咁嘅形式啦。咁至於電箱咧，肯定亦都重新翻新過啦。亦都肯定會冇加裝電梯，全部都係西關呢啲街巷嘅味道啊！上邊掛滿衫，哎呦〜再換個角度睇下，我好中意佢上邊嗰啲窗啊！應該係重新整過嘅，因為塊玻璃你冇理由用得咁喎。但係反而左邊咧 G2呢度嗰啲窗咧就舊好多啦，係嘛？右邊咧 G1樓上咧就透光好啲。應該今日可以滿足晒所有觀眾啊！非常順利。咁咧，依家呢個鐘數6點鐘都未夠，我就決定要去食飯啦嚇！去明記，啱啱我哋經過嗰度，喺呢度出翻轉過去，好近下嘅啫。我上星期咪經過呢度，見到有幾個市民喺度釣魚咧，佢哋今日終於就收工。都唔係喎，仲有一個喎。咁喺呢條涌上邊咧，荔枝灣涌啊，係會有遊船㗎，遊船經過，咁你可以喺永慶坊裏邊上船嘅。非常幸運地，由於我嚟得時間啱啱好咧，非常多位置嘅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。嗱，佢哋呢度咧係用數碼點餐嘅，不過咧非常幸運地都有讀餐牌喎。咁首先佢哋最出名嘅梗係拉腸粉啦，價格咧最貴啊，崩山牛腩腸就22蚊一份嘅。咁因為我咧就身體不適嘅，呢啲咁熱氣嘅唔好食啦，只能選擇一係就肉片腸，一係就魚片腸。咁2選1，我梗係食肉片噶啦。咁蝦腸啊，各種咧呢啲相對10零蚊嘅大多數都有。咁如果齋腸咧5蚊都有交易啊。咁再嚟食粥其實都係唔錯㗎，我先頭都有考慮過。艇仔粥13蚊啦，亦都係最貴嘅啦。如果你話淨白粥咧5蚊有交易，豬紅粥、魚片粥各種都係10蚊左右嘅啫。咁再嚟仲有呢一個佢哋最出名咧，亦都另外一個就係煲仔飯啦。咁鑑於我本人咧咳，咁真係唔夠膽啦。但係其實我知道咧，佢哋嘅煲仔飯唔係嗰種瓦煲嗰種㗎。咁所以咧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可免則免啦。如果我真係要食咧，我應該食呢個嘅蟲草花滑雞煲仔飯又或者葱菜牛煲仔飯，呢啲要等好翻先至嚟食啊嚇。再嚟相對冇咁爆棚啲名咧，就有粉啦、麵啦，我都食過啦。接落嚟咧，因為冇食粥咁我哋整個湯飲下啦嚇。青腩海螺片燉瘦肉就係我嘅選擇啦。咁我仲記得上次咧，我直播完之後咧嚟到呢度叫咗碗糖水嘅，佢哋呢個糖水都唔錯。又睇下價錢咧。
嗱，糖水咧可免則免咯。我先頭真係有諗過要綠豆沙咁，但係你要咗個湯啊，冇理由綠豆沙㗎。綠豆沙、雙皮奶啊13蚊份，最貴楊枝甘露也就係18蚊㗎。咁梗係凍食啦嚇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嘢飲㗎喎。嗱，凍檸茶18啦，凍檸樂啊12啦。咁啊，甚至乎最貴呢個啊，宇治抹茶沙冰啊，呢個都未算貴啊！一粒手打檸檬茶反而要25蚊啊嚇！咁仲有好多小食，我就唔再同大家慢慢講啦，因為我咧嘅嘢食就已經到咗啦。呢一個係瘦肉腸粉，咁啊再嚟咧隔離就係一個湯，個湯咧食完腸粉先啊，梗係先試下個腸粉先啦嚇。如果唔夠咧，我哋再加多碟腸粉再講啦嚇，睇下腸粉薄唔薄先。嗱，賣相就真係幾好啦，我好中意咧，佢用呢種圓碟嘅。喺我印象中咧，喺附近亦都有一間係用圓碟嘅，不過嗰度咧環境同呢度比就爭得好遠啦。嗱，睇下個皮啊嚇，幾薄係嘛？即係西關食腸粉咧就係咁薄㗎啦。再落嚟睇下裏邊啲肉啊，佢裏邊嘅肉應該係用肉片嘅。應該用肉片嘅，但係就唔係嗰種死死實實嗰種咯。暫時睇上去都 OK 軟嘅。咁啊，再嚟係仲有冬菇，不過咧點都好啊嚇，就冇夾生菜嘅嚇。呢個我好中意。試試啲腸粉先啦喂，哇！成碟嚟嘅，哎呦，嗱，豉油我就唔慢慢點評啦。甜口係好正常嘅，但係咧嗰啲油咧係有好香嘅花生油味嘅，10蚊碟還 OK 啦嚇，唔算太離譜嘅，真係唔算太離譜嘅。喺講啲腸粉皮之前咧，我想講下個肉片先啦嚇，冇死死實實嘅，正如先頭所講，我好怕嗰種咧死死實實嘅肉片嘅，咁啊醃肯定有醃過㗎啦嚇，咁嘅樣係咪？還好，甚至乎咧佢應該係介乎喺免治肉片嗰種狀態㗎，以我咁叻嘅飲食水平，我梗係分唔到啦。食多兩件再講啦。嗱，啱先我試過腸粉同肉夾埋一齊食嘅，真係好薄好薄。咁而且佢咧係呢種啊，就算厚呢種咧，都唔算話好厚嘅。嗱，咁佢肯定有厚有薄㗎嘛，係咪？咁樣點滿啲豉油，最好食啦！哇！你喺呢片薄到幾交關。仲薄過上次我哋蓮香樓食到嗰種啊！呢咁薄咧，就算你索滿啲豉油咧，都唔會太鹹嘅，調味好啊嘛！咁啊係，你喺西關做腸粉，唔通啲豉油鹹開頭，咁鬼食咩係咪？呢個係最基準、最標準嘅做法嚟嘅。嗱，我仲喺度食緊腸粉嘅時候咧，睇到呢個崩沙牛腩喎，邊有咁樣㗎？咁樣吸引人嘅咩？我好翻㗎，我一定要食佢崩沙牛腩加煲仔飯，同老婆嚟食啊！食完腸粉飲湯。嗱，大家睇下上邊呢個狀態啊！有時候咧圓中燉咧就會有一種效果啊。咁啊，有啲燉湯嘅鋪頭咧，佢會擺層紙喺度隔住嘅嗰種隔油紙啊。咁呢度就冇，但係咧我都願意相信佢係一個圓中燉嘅嚇。呢種湯咧17蚊，睇下裏邊啲肉啊。嗱，首先我見到呢度有青腩嚇，有一粒青腩。咁啊，再嚟呢個應該係瘦肉嚟咯。呢度仲有一粒青腩啊，佢係拍扁咗呢度啲汁咪出晒嚟咯。咁啊，瘦肉似係龍骨嘅，未食過啊，應該唔係龍骨，應該就係瘦肉嚟嘅啫。又一粒青腩喎，所有味一齊嚟。青腩有青腩味，肉有肉味，都飲得到嘅，唔會話邊個多邊個少喎。嗱，我條脷咁醒，梗係飲唔出㗎啦。睇下呢個應該係北芪定黨參咧嚇。嗱，我分辨唔到啊，有知道觀眾話俾我聽啦。如果我老婆嚟就知啦。仲有其他藥材喎，等我睇下配料表先。嗱，佢啲肉咧係呢種剪位嚟㗎，即係咬落去咧冇筋嘅，一梳一梳嘅。咁啊，甚至乎我覺得好過龍骨㗎，即係尤其咧我唔中意食骨嘅人咧，哇！再嚟，哇！真係不得不提，飲到最後呢部分咧先至最濃。呢度咧，大家睇下嗰粒核咧，唔係後期擺落去嘅，係嗰啲青腩嗰啲核嚟嘅。
Hello， 我哋又食飽飽啦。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我係非常滿意嘅。腸粉兩個地方非常之好。第一個佢用入花生油，而我都食得出啦。第二夠薄，咁咧至於個湯咧就更絕啦嚇，非常之適合我。每種味道都平衡得非常之好，又夠火候又夠份量啊！19蚊，而且一啲都唔貴，一個燉湯嚟嘅19蚊，真係唔貴嘅。咁啊，如果咧嚟嘅時間再好啲就好啦。又或者如果我冇感冒嘅話咧，尤其係飲完個湯咧，成身出晒汗啦。咁咧，如果去到冬天嘅時候，整個煲仔飯，整個湯一流啊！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